Hello，我係黃浩森1A班22號。而家我哋聽野貓軍團開火車嘅故事。我哋開始啦！野貓軍團開火車，作者宮藤紀子。前時有烏烏嘅熱車喺小山車站度停，跟住有一隊野貓軍團喺度偷偷到裝佢哋，跟住野貓軍團話：喵！哇！呢個火車真係好好喎，我哋想坐喺嗰度。睇下佢有冇過返嚟，我就嚟走啦。喵！我幾時上嚟啊？我記得一啲看，嘟嘟。OK， 喵喵，嘟。啾啾，啾啾，喵。喵喵，火車，哇，好簡單啊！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，喵喵。OK，好的。喂，快啲！我話，點解隻火車唔見咗嘅？係咪唔見咗，俾人偷咗啊？好似野貓軍團啊！快啲過返嚟啊！哇！野貓軍團真係好快啊！喵喵。OK， 加啲粟米加好多。no， 嗰個係唔啱啊！no， 呢度呢就係海邊車站啦，全部都係爆谷嘅是咁。冇啦。哇！點解你哋喺度嘅？你哋喺度好耐喎，我見咗你超級耐啊！喵喵，我知錯啊！我由你哋一齊工作啦！喵，工作。OK， 工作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個故事就完啦，拜拜。